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咧試下一個用 OBS 咧嚟試下錄製呢個教學啊，就係關於 OBS 裏面點樣去設定嗰個嘅音效啊。嗱，咁我首先去呢個檔案設定，係啦，彈咗出嚟啦。嗱，左手邊你睇下呢個音效呢個，嗱，呢個音效咧有好多嘅嘢嘅，咁取樣呢個咧就係48啊、立體聲呢啲咧就今次唔講啦，唔 set 呢個。嗱，今次咧就呢個全域音訊裝置係咩咧？桌面音效咧就係當你喺個電腦裏面播啲聲音，譬如你播個 video 或者播 YouTube 啊，播呢一啲聲音嘅時候咧，佢係即係電腦裏面播出嚟嘅聲效嚇。咁如果我哋做直播嘅時候，咁而家我呢個設置咧就係咧駁住一個 mixer， 即係嗰個 Mackie Pro FX 個 mixer 啦，然後透過 USB 線接入電腦嘛。咁呢個咧其實喺電腦嗰個設定嚟講係一個麥克風啊，即係一個咪嚟嘅。咁你撳落去啊，嗱，停用嘅話就即係唔用啦。呢個係電腦本身嗰個嘅咪嚇，因為我而家用緊個 laptop 咧本身有個咪噶嘛。呢個 Blackmagic 咧就係因為我插住一個 ATEM Mini， 咁佢亦都有一個即係聲音嘅輸入嘅。咁呢個咧就係 Pro FX 啦，就係我個 mixer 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揀呢個Pro FX。咁另外一個咧進階監測裝置係咩咧？就係當你去做錄音又好，當你做直播又好，你喺呢個電腦我裝緊個 OBS， 我想做一個監聽，我想聽下其實個效果係點樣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監測裝置啦。你可以 set 呢個電腦嘅 speaker， 即係用個喇叭播出嚟啦。你亦都可以用一個耳機，即係話咧，你插一條線一個嘅即係 earphone 嘅耳機，然後聽住一邊咧講一邊去聽住。咁預設係咩咧？預設就係你俾 Windows 去選擇啊，即係話佢自己咧會去認下究竟電腦有冇插住個 speaker 啦，如果有冇插住個耳機啦。冇插耳機佢用 speaker， 如果插耳機咧，正常嚟講佢自動咧就會去播咗落個耳機度啦。咁但係呢個有時佢唔準確嘅。如果你話我長遠都係用耳機嘅，咁你咪度揀耳機咯，然後撳確定。嗱，我去翻呢個畫面，因為我而家係去 capture 而家我嗰個畫面啊，所以呢度覺得有啲怪怪咁樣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呢個 setting 咧就有呢個顯示器截取啦，即係你而家睇到個畫面。第二就係個 ATEM 就係嗰個video mixer， 咁佢本身除咗收個畫面咧，就會收聲音嘅。咁但係今次我設定咧，主要個聲音來源就係呢一個 Pro FX 數，呢個就唔收聲音嘅。咁你碌落去呢個右邊呢個音效混音器咧，就會將你而家電腦所有能夠收到聲音嘅裝置咧，佢都顯示晒出嚟嘅。咁因為我而家 ATEM 我唔打算去收聲音啊，所以呢個正常嚟講我瞄咗佢啦。第二就係你會見到嗱，呢度有好多喐下呢啲啦，咁其實我而家因為錄緊音啊嘛，所以佢已經係從呢個 Mackie Pro FX 即係收緊聲音。咁你 click 落去，然後屬性，嗱，屬性呢度好重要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度裝置俾你揀嘅。雖然頭先我話我揀一個叫 Mackie Pro FX， 但係嗰個係一個名嚟嘅啫嘛。最重要就係喺 Windows 嚟講，你係咪揀咗輸入嗰個裝置真係嗰個 mixer？ 預設就係 Windows 幫你揀啦嚇。呢度咧就係電腦嗰個咪啦，原生個咪啦。呢個咧就係 ATEM Blackmagic 嗰個啦。咁因為我哋今次做直播咧係用 Mackie 嗰個 mixer 啊嘛，所以呢度撳落去，然後確定。呢個好重要嚇。另外就係咧，你揀呢個聲音嘅時候，你記得咧收個聲音來源只係揀 mixer 好啦。因為如果你自己本身個電腦又有咪，你插mixer 又有個咪嘅時候咧，佢係有機會收到雙重聲音。第二就係你可能你做緊直播，外面嘅人係即係你做崇拜又好，或者你講道嘅時候，如果你喺自己嘅電腦裡面操作，有時你會有啲聲音嘅時候，你就會收咗去做直播。咁所以呢度記得咧，將其他唔關事嘅裝置就瞄咗佢，即係唔好開聲，即係交叉晒佢，而剩翻咧 mixer 嗰個輸入就得啦。進階再睇下嗱，呢度都講一講。呢度有4個裝置啦，而家係 OBS 裏面認到嘅裝置。呢個 ATEM 嘅 Mini 啦，呢個 Mackie 就係個 mixer 啦。呢個咧就係其實呢兩個係一樣嘅，因為頭先我喺音效裏面咧 set 咗麥克風第一嗰個咧就係 Mackie 啊嘛，
嚇，咁所以佢就會好似有兩個咁樣。咁我用翻呢個 Mackie 啦。嗱，呢度音訊監測係咩呢？就係話我會唔會做監聽啦？即係當我支咪講嘢嘅時候，我呢部電腦裝緊 OBS 呢個電腦會唔會播出嚟？嗱，如果我撳緊監測係咩呢？緊監測呢就係電腦就播咗聲音，你自己會聽到，即係喺呢部電腦聽到。但係最終做直播嘅時候呢，出街係冇聲嘅。咁所以呢度提咗你啦，輸出為靜音。所以呢個記得，如果你撳到呢個呢，你自己聽嘅時候做測試嘅時候，聽到好似個聲音唔錯，但係最終可能即係直情出街呢係會冇聲嘅嚇。咁我 set 咗呢個監測，試一試個效果。我掹咗呢條線，試一試。因為頭先我 set 嗰個係監測呢，就係做咗喺嗰個 earphone 嗰度啊，所以而家可能冇 set。咁呢度我試下將佢設置為喇叭嚇。咁我而家做監測，大家係咪聽到有回音呢？嚇，有回音就係因為我而家用緊呢一支嘅咪啦，然後講嘅時候個電腦又播翻出嚟，所以你會聽到有雙重嘅聲音嚇。咁所以呢個呢，就係點解你我哋平時做直播嘅時候會停咗嗰個監測，或者盡量咧你做監測嘅時候唔好用電腦嗰個 speaker，就係咁樣啦。因為如果你電腦又播出嚟呢，你個咪又收翻呢，就會有呢啲雙重聲音嘅情況。另外一個監測嘅option 呢，就係監測和輸出啊。監測和輸出呢，就係我一邊聽一邊做直播嚇。你撳咗呢個之後呢，做直播呢，外面都會有聲，自己監測都有聲音啦。咁所以最好嘅做法，如果你想一邊聽一邊做直播呢，就係揀耳機，最理想嘅做法。輸出呢度音效，然後呢度揀耳機嚇。咁你戴住個耳機呢，你就會聽到啦嚇。咁如果你話我唔需要嘅，咁我就去翻呢一度揀翻關閉監測就可以啦。咁你咪係直接做直播嘅時候，你可以喺個 YouTube Live 裏面去聽翻個效果咯。咁呢個就係真嘅效果。咁但係你話點解會我喺 OBS 裏面開個監測呢？就係因為有時你輸入嗰個聲音，你現場聽可能係唔錯嘅，但係如果你喺電腦裏面去聽咗，即係喺 OBS 裏面試一試嗰個音效，然後如果可能有啲咩奇怪嘢嘅時候，你喺 OBS 裏面可以做一啲 setting， 譬如話出街好細聲，咁你唯一嘅方法即係現場已經好大聲啦，咁你出街點可以再推高啲呢？就係喺 OBS 裏面呢，你可以係做一個推高嘅嚇。咁你揀翻呢個部 FX 呢度進階嚇，呢度有個選項嘅係幾好用嘅。嗱，你揀翻呢一個mixer 呢個音量呢度嚇，呢個就係俾你咧可以喺 OBS 裏面去調高或者調低嘅聲音。咁你咪喺度加咯嚇，加嘅時候，你唔會影響到現場，但係出去做直播，最終個聲音咧就會可以加大或者減低啦嚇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 setting。另外就係單聲道啦，即係因為你個聲音來源可能係有 stereo 噶嘛，左右噶嘛。咁如果你話單聲道，咁你咪剔呢個啦。聲道平衡就係左右啦 ，stereo 嘅時候左邊同右邊。咁你正常如果你唔係話要偏向某一邊嘅，你咪揀中間。同步移位就係嗰個嘅 delay 啦，即係話如果你聲音同埋個畫面嘅來源係兩個獨立嘅來源，係有機會咧會唔同步嘅，即係所謂我哋叫甩嘴啊，即係你見到個嘴咧係同個聲音係唔對應嘅。咁嘅時候，如果邊個快咗慢咗，你咪可以加下減下呢度咧，調翻去嗰個唔同步嘅情況啦。因為如果你當中聲音同埋畫面咧，你插咗好多唔同嘅設備咧。過咗幾首之後咧，你係會有唔同步嘅情況嘅。咁呢度你可以人手去調整，係啦。咁呢個頭先監測講咗啦。咁所以聲音方面咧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希望即係大家亦都對呢個音效嗰度咧係可以有一啲嘅認識，以至到咧即係做直播嘅時候咧可以做一啲喺 OBS 裡面嘅層面可以做一啲嘅調整嘅。